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整一個好傳統嘅中藥面膜，咁呢一個面膜咧就叫做七子白美白面膜啦。咁其實咧就喺以前嘅宮廷啦，即係相傳佢哋話慈禧太后啊同埋楊貴妃咧都會用呢個面膜嚟美白嘅。咁跟住咧流傳落嚟咧就係千金小姐先至可以用呢個面膜嘅啫。咁介紹下啲材料先啦。咁呢個就分別係白芷啦、白術、白芨、白臉、白芍同埋白茯苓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將嗰啲粉咧磨晒咧，我哋就將佢以1:1嘅比例咧就調落一個碗嗰度啦，跟住咧就加水或者加奶，咁樣就可以敷喺面噶啦。漏咗介紹呢個珍珠粉啊，其實即係七子白美白面膜咧，就係將全部有美白成分嘅粉咧 group 埋一齊嘅。咁呢一個珍珠粉咧，其實就係嗰個美白最高嘅成分啦。咁又加少少啦。咁我有陣時咧就會落蜜糖同埋落牛奶嘅，因為佢自己本身個美白成分好高啦。但係有陣時咧你美白咗咧，你啲皮膚咧係會變得乾嘅，咁所以係要加少少蜜糖去滋潤翻佢嘅。咁多度啦。咁跟住咧就係牛奶啦。如果你覺得即係有陣時開一包牛奶會麻煩咧，我會將同等份量嘅奶粉啦，因為我屋企依家好多奶粉噶嘛，咁樣咧就會溝埋落去，咁就可以，亦都係有個滋潤效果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攪勻佢啦。其實咧就唔需要落好多牛奶嘅，因為如果你太即係整到嗰個糊仔咧太濕咧，咁你上咗落面，咁就會流得好緊要噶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你可以直接攪勻咗佢之後咧，你直接搽落面嗰度，或者咧用一啲呢啲咁樣嘅面膜紙啊，佢係一粒咁樣，你滴咗整落水嗰度咧，佢就會炸咁樣變咗一張 paper 噶啦。我自己咧一直咧都係用開啲天然嘢噶，咁由我有 BB 開始啦，咁我就好敏感啦對嗰啲嘅即係好高 chemical 嘅化妝品。咁我依家咧一直用咗自己溝嘅天然護膚品之後咧就好靚啦啲皮膚。咁我以前就真係唔敢咁樣素顏見人咯。好啦，你睇下就係咁噶啦，搭上面啦。有陣時我急咧，我就會整佢大概10分鐘啦，即係其實好快就會見到個效果噶啦。咁如果你貪心啲咧，第一次用咧，我就建議人哋首先試下敏唔敏感先嘅，因為有陣時啲中藥咧未必個個都即係 OK 噶嘛，受到噶嘛。好啦，而家搽晒成塊面啦，咁我咧就呢啲就梗係唔好嘥啦。咁我咧就會將呢一個紙嘅面膜啦擺落去，咁樣我就會加牛奶嘅。其實佢喺個液態嘅狀態裏面咧，佢嗰啲美白成分咧先至會釋放得好嘅。咁我就會將多啲嗰一面咧向落自己嗰塊面啦。好啦，最樣衰嗰刻嚟啦。咁就會咧敷落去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可以等佢30分鐘咧，就會好靚噶啦。洗面啦！哇，你見到佢嗰啲係仲係好頑強地黐住咗塊面噶，真係好明顯已經均勻咗好多咯，啲膚色係白裏透紅咯。一人洗完乾淨啲，俾你哋睇下。咁我自己見到咧，我塊面咧好明顯係有搽啲地方係白淨咗啦。不過因為本身咧我係嗰啲好敏感嘅皮膚嚟嘅，咁呢一啲位咧你見到係即係有少少紅咗啦。但係我諗10分鐘到咧就會冇咗，咁之後咧就會成塊面好白淨噶啦。咁我都希望呢個七子白美白面膜咧可以幫到你啦。咁如果你想美白嘅話咧，呢一個係 very good 嘅。